早晨，今日我選擇用笑容迎接新一天。我係一個充滿自信同魅力嘅人，我相信自己有無限潛能，可以做到任何我想做嘅事。我值得擁有所有美好事物，豐盛正流入我生命，每一刻都感受到幸福與富足。我敞開心扉，接受宇宙源源不絕嘅祝福。我相信自己係獨一無二、閃耀自信嘅存在。每一個決定都帶我向成功邁進。我信任自己，並且深深欣賞自己。今日我吸引正面嘅人、機會同好消息嚟到我身邊。我四周圍充滿愛、支持同快樂。我選擇感恩所有擁有，並期待更多好事發生。我身體健康，精神充沛，活力十足。每一個呼吸都令我更有力量。我嘅人生充滿希望同喜悅。我有能力創造豐盛人生，財富、愛、機會都不斷咁流向我。我值得擁有最好、最豐盛嘅一切。我信任宇宙會為我帶嚟最好嘅安排。今日我閃耀自信，散發正能量。我以開放嘅心態擁抱新一天，並相信奇蹟每日都會發生。多謝自己，感謝今日。我準備好迎接所有美好同可能性。我享受每一分每一秒，活出最精彩嘅自己。多謝你陪我一齊完成今日嘅正能量。希望你今日都可以充滿自信、豐盛同埋愛。如果你鍾意呢類內容，記得 like 同埋 subscribe 廣東話感恩顯化台，同埋可以留言分享你今日嘅感受。我哋下次再一齊顯化更好嘅人生。祝你有一個美好、充實、幸福嘅一日。